煙霧警報器係一個手掌咁大嘅裝置，一經啟動就可以偵測煙霧同埋發出警報，音量足以令到處所內嘅人警覺。煙霧警報器係獨立操作嘅裝置，主要由液晶體顯示器、測試按鈕、電池、警報器同煙霧感應器、底座組合而成，並冇其他連帶嘅部件。煙霧警報器安裝簡單，只需要將底座用螺絲固定喺天花板或者牆壁上面，然後安裝上警報器就可以操作㗎喇。防火易，保護家庭話咁易。以上嘅資訊係由防火易提供，快啲上 www.firexfire.com 選購合適你嘅消防產品啦。